各位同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收睇加拿大風情。咁今日呢，我哋喺Herman 嘅 studio 嗰度同大家錄影嘅。點解呢？真係一匹布咁長啫。本來我哋諗住各自為政嘅，但係大班突然間話：我有嘢講，想 join 我哋。咁啊，於是我哋安排咗個 studio。點知佢話：我冇話今日喎，唔緊要，我哋遲啲呢再會同佢做一集。咁啊，到時呢，我會質問佢點解會話明今日嚟，結果唔嚟嘅。到時睇下點啦。Anyway， 咁我哋講講我哋介紹我哋啲主持啦。咁我哋右手邊咧，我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 Jackie 哥哥，Jackie 哥哥。跟住 Jackie 哥哥隔離一個高大有型嘅咧就係 Dickens。Dickens 咧其實真係睇唔出個 CBC 嚟喎 ，Canadian Boy Chinese， 但係佢啲廣東話完全聽唔出有問題嘅。係啊，非常之好，真係唔知點解要遲啲真係要個別訪問下你。你細個讀咩中文學校喺呢度咁犀利嘅？中華文化中心。中華文化 OK。咁啊，大班又有嘢講喎。一講到中華文化中心，呢個同我有關喎。如果唔係得我，你而家啲中文都唔識。成功嘅例子啊，係啦。咁啊 ，Dickens 隔離嗰個，咦，好少有女士同我哋一齊做節目嘅喎。貴姓啊？姓鄭。哦，鄭，Mimi Chang，Mimi 嚟嘅。Mimi 通常係嗰啲咩啊？幕後黑手。秘密。好多時幫手嘅，我知道。秘密。咁我嘅左手邊咧，或者大家喺個電視機旁邊或者咩睇咧，係我嘅右手邊啦。嗰就係我哋嘅財經專家 Norman。Hello， 大家好。係。咁今日我哋主題講乜嘢呢？就係本來就係圍繞大班佢想講嘅嘢，我哋就附和佢就得噶啦。咁但係佢人唔喺度啦，咁我哋就講一講第啲 topic 啦。咁其實最主要就係講一講加拿大而家突然間有咩新嘅新聞呢？其實今日我嚟緊嗰時咧收到嘅信息呢，就係我哋喺 Number 4 Road 嘅 Sherman Armory 嗰度呢，就好似發現，即係嗰個其實係一個軍營嚟嘅，係現役嘅用緊嘅軍營嚟嘅，陸軍嘅軍營。咁佢哋好似發現有啲炸彈啊嗰啲未拆嘅，即係可以係隨時爆炸咁，所以封一條路。咁所以我要兜路。開頭就唔知點解，佢淨係有個皇家騎警嘅信息咧，就係嗰條路封咗，即係揸車揸唔到。係以為有警犬俾人戒親啊！唔係，我仲以為會唔會有啲恐襲式嗰啲，即係有人揸車撞人啊嗰啲咁嘅啊。咁anyway而家應該知道咗，應該冇事嘅，咁條路都開翻咗。近期都揾到幾多呢啲嘢喎？喺 PNE 又揾到，喺軍營又揾到啊！PNE 早嗰2個禮拜又揾到啲一次世界大戰未爆嘅嘢咁樣。個機關槍，德國製嘅機關槍，幾犀利！近期都揾到幾多呢啲嘢。Anyway 講講咧，而家點咧就係總理 Carney 咧有個新新聞咧，就係將會喺下個禮拜13號星期2咧，就宣誓就職啦。咁啊，新一屆政府咁 Carney 咧 ，Mark Carney 咧，除咗佢會做總理，大家都知啦。咁除咗呢樣嘢咧，就係可能 Carney 嗰個內閣咧都會當時宣布，同埋嘅任命咧都會當時做嘅。咁究竟我哋嘅內閣究竟會唔會好似而家咁保持得20幾人呢？定係去翻以前杜魯多政府嗰時30幾個部長咧？咁到時要睇睇啦，因為估計咧就係。新人事新作風啦，咁會唔會有啲新嘅佢挑選嘅，就係唔係運用以前內閣嘅國員，就係揾啲後生嘅。係其中一個入選嘅國會議員呢，就係前溫哥華市長啦 Gregory Robinson 啦。咁羅賓遜，咁佢呢就高票當選啦，眾望所歸或者係咁講啦，因為佢出嚟呢就係當佢係一個 star candidate， 即係有非常有民望、非常多支持嘅。咁雖然佢以前呢就好似係省嘅新民主黨嗰度做過，即係佢可能係比較左翼啲嘅思想啦。因為溫哥華我非常討厭嘅單車徑呢，就係佢搞出嚟，非常多啲使好多納稅人錢，同埋將啲道路縮窄咗。可能係即係為咗嗰10%或者20%嘅百分比嘅人口，而令到80%到90%嘅人口揸車嗰啲人呢，就變咗唔方便去單車，因為單車阻啲路又係單車徑喎喺你門口。列治文就 OK 喎，因為列治文本身呢就啲路夠闊，但係downtown溫哥華呢就即係佢一做單車徑呢，就好多停車 parking 嘅位冇晒啦，咁變咗你要捱貴 parking 啦，咁呢個都係唔理想啦。
咁 anyway 自由黨嗰度呢，原來有幾個佢哋所謂嘅明星候選人。咁當然除咗前溫哥華市長羅品遜之外呢，咁魁北克省嘅前財政廳長 Carlos Letao 同埋有一個著名槍支管制嘅倡導者，咁呢個 Natalie Provost， 咁呢幾個呢都係非常出名嘅。咁唔知阿 Jackie 同我哋熟唔熟啦？唔熟或者 Dickens 係唔熟嘅。OK。自由黨啲人同我哋唔係好熟，麻麻地。省自由黨前省自由黨嗰啲熟，但係羅文會唔會覺得有啲部長係可能係美國嗰邊同美國周旋嘅部長會出嚟搞好經濟咧？呢個嚟講，我諗其實我幾喜歡阿 Mark Carney 做總理嘅，咁因為呢，佢呢就會比較少呢個政黨嗰個嘅味道。咁因為嚟講，基本上嚟講呢，佢本身因為佢係代表自由黨啦，咁自由黨本身咧喺呢個競選之前呢係比較弱嘅。咁變咗嚟講呢，你連之前嗰個係財政部長都落埋台喎，咁所以變咗嚟講呢，佢變咗係嚟講佢想點做呢，應該呢就唔會有好大嘅衝擊或者撞擊。但係呢，我諗 Mark Carney 佢嗰個嘅施政呢，就會比較係強硬啲嘅，咁可能就會得罪一啲嘅選民都唔奇嘅嚇。因為如果政客嚟講呢，一般就會識得點樣兜住啊，氹翻啲選民啊。我諗佢就未必會咁做，我諗佢呢就會希望呢。可能佢係另外一個好似香港嘅麥理浩爵士啦嚇。咁如果佢真係向住呢個方向走呢，咁我諗嚟講呢，就係加拿大係需要呢係解決呢一個呢一個係住屋問題啊，同埋呢個經濟問題啊，同埋點樣平衡呢一個譬如affordable 嘅 living 同埋一個嘅仍然都可以吸引呢一個係全世界嘅嘅資金啊，同埋呢一個嘅人才嚟呢個地方咯。咁所以你話係選啲咩人呢？我相信佢會係選啲叻人咯。甚至啦，佢會唔會敲門同新民主黨可能揀幾個係真係佢啱聽嘅，同埋大家心儀嘅，都唔奇嘅喎。即係可能佢亦都可能係保守黨揾人都唔奇喎。即係我覺得嚟講，佢可以嘅思想係cross 咗以前傳統嗰種黨派嗰種諗法都唔奇。即係希望佢係真係做事咁做方式做咯。OK，咁啊，Mimi，你作為一個市民，唔係政界嘅活躍人士，咁你對聯邦政府有咩期望呢？新嘅政府，我覺得呢就係越窮嘅人呢，呢4年呢係越有機會嘅，因為肯定會派錢嘅，因為佢派錢等佢再下一屆呢更加容易啲連任啊嘛。所以如果你冇資產嚟緊呢4年，應該係大贏家嚟嘅。OK。但係都代表唔到你噶咯咁樣。唉，真係慘，代表到我，代表到我。唔係，我其實睇佢之前未上任之前，佢咪即係未贏到大選之前咧，佢都講佢啲即係如果佢執政，佢會有咩展望？其中係可負擔房屋咧，佢就話政府會起樓啦。呢個就聽阿 Norman 講得多啦，咁啊支持 Norman 嘅睇法。變咗新加坡咁就香港，香港或者即係講英國都係佢可以跟英國 model 得。廉租屋㗎。係啊，咁同埋佢即係都講過啦，佢會個走向嘅路線呢，其實會係中間偏有少少 centrist，就係點解呢？就係將經濟掛稅就唔好搞咁多，即係嗰啲咩 carbon tax 啊嗰啲都係次要嘅，即係將來大家有咗錢之後先諗多啲環保啊，其他嗰啲。雖然佢仲係會關注呢個事項，但係即係講真冇工做，你都唔需要諗咩環保啦。亦係同一個就係好多我哋華裔嘅即係國民關注啲議題呢，可能都唔係一個主流嘅即係嗰個重心入邊。即係譬如我哋喺列治文基嘅選區啦，好多時都打個競選個宣傳口號，就係話我哋要反毒品啦，我哋要即係治安啦各方面咧，但係喺主流嗰度咧，我諗大部分嘅關心咧都係點樣對 Donald Trump 搞掂佢經濟，大家有工作做，冇咁多失業，即係保持我哋嘅 GDP 平穩同埋要考慮下將來成個社會經濟嘅狀況咧，都因美國嘅政策嘅轉變咧而一個大兜亂啊！即係以前我哋淨係靠美國已經做咗80%生意啦，就唔使擔心其他。但係而家唔係喎，我哋嘅生意要揾全世界各地其他嘅雙向嘅貿易夥伴嚟代替咗一個所謂曾經係兄弟般嘅友誼嘅美國盟友。而家變咗就係
經常喺度想將加拿大成為佢第51個州啦，同埋又話我哋成日揾佢笨啦，即係買賣嘢嗰啲一啲貿易逆差就當我哋係呃咗佢錢啦，即係呢啲咁嘅諗法呢，其實都係造成呢，我哋加拿大人呢，可能對美國都有個抗拒嘅態度，就係話兄弟都會講啲咁嘅嘢，咁我將來點樣當你兄弟啊？咁啊要問下 Dickon 喎，Dickon 同美國有生意來往。Dickon 去賺美國人錢，我支持佢。Dickon 你有咩回應啊？你或者你希望 Carney 有啲咩政策可以令到你同美國做生意容易啲啊？我希望佢比較即係強硬少少，因為睇佢白宮次一遊，佢禮拜二嗰時，其實我係 expect 佢會強硬好多，但係佢就嗰個表現就其實有啲失望嘅令我。佢就即係坐喺度，跟住好似隻得鴨頭，佢想講嘢又講唔到，就俾阿 Trump 完全冚過咗。咁其實亦都冇達到啲乜嘢嘅即係效果去到，亦都冇話減到個關稅啦，即係 didn't really achieve anything。所以希望佢可能啱啱新上任就即係未坐熱個位啦。咁希望下次如果再有機會同Trump 佢哋去 negotiate 嘅話，會有啲進展咯。呢個呢，我就有個補充啦，即係我嘅睇法呢，就係阿 Carney 係一個聰明嘅人嚟嘅。咁佢睇過之前呢，阿 Zelensky 佢嗰個嘅嘅結果呢，咁就睇過英國嘅嗰個 Prime Minister 同Trump 嘅傾偈啦。咁我覺得呢，佢係裏邊係學到啲嘢翻嚟嘅。咁變咗嚟講，因為呢，其實佢同阿 Trump 開會呢，其實係兩 part 噶嘛。一 part 呢就係對住記者啊嘛，另外一 part 就係佢哋自己私人傾啊嘛。我相信呢，因為對住記者嘅情況底下呢，佢呢係要make sure 呢唔會炒大鑊啦。咁所以你話佢即係唔夠強硬啦，呢個呢呢個有啲好難講。咁但係呢，我覺得亦都係因為阿 Trump 嗰個性格呢，可能呢佢係有啲係睇情況嘅。即係我覺得有啲係佢有啲策略上咧係咁樣做嘅，咁但係到最後咁你撻着佢一定要講話嗰個用呢一個白宮嚟形容嗰個另外即係嗰個地方都唔會賣啦咁樣成。咁我覺得佢係已經忍到一個地步，咁佢先噏嗰句説話出嚟。佢都係盡量去兜住佢嘅，兜住佢等阿 Trump 唔會突然間爆發嘅。我覺得。咁所以我覺得佢當時係有考量過嘅。我相信，如果你話佢當時過強硬啲咧，我諗咧就可能有機會會出火。咁我唔知道，咁但係咧就要睇下佢實質上同阿 Trump 傾咗出嚟係乜咯。咁譬如如果佢啱啱出英國嗰方面同美國嗰方面亦都係好似講出嚟個trade 嗰個安排係幾好咁樣，咁睇下佢同加拿大會傾成點咯。咁如果傾出嚟係好嘅，咁即係證明佢哋喺房裏邊傾嗰啲嘢，我哋唔知道，可能係 good 咯。但係如果係 end up 係都係仲差嘅，咁啊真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啦。咁佢真係太弱啦喺嗰陣時。係啊，所以就要睇下最後係咪真係傾到嘢咯。因為美國同英國傾到嘢啦，咁至於美國同加拿大會唔會傾到嘢，我哋要拭目以待咯。係啊，我諗都唔使等好耐嘅，我諗好快都知。我諗Carney 上任之後，梗係會有一大串嘅動作，同埋對國民有好多即係講嘅抱負啊。佢將來會點樣啊？點樣解決咗我哋而家關心嘅問題啊？咁樣。咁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就係即係經濟一定要托住咯，失業率一定唔可以再低咯，因為好似失業率而家因為今朝低咗，今朝6.9喎，咁就去邁向7%嘅咯喎。咁你變咗嚟講，你同美國係講4.3%，有冇搞錯？4.3同埋你過咗對面就變咗7%，咁你變咗你解唔通喎咁樣，咁所以變咗你一定要去做，你一定有啲嘢做法，你一定係計法有啲唔同，但係起碼嚟講，你冇理由嗰個 trend 咧係一路上升嘅喎。咁即係變咗咧，你係有啲嘢係要做得好啲咁樣。即係我因為有個想法咧，就係咧，其實呢家另外一個危機喺加拿大咧，就係 Alberta 省。因為 Alberta 省嘅省長咧，有啲潑一潑喝咁嗰個係獨立嗰個嘅問題啦。咁比較嚟講，會唔會阿 Carney 如果佢同Alberta 可能其中一條刺，可能就係嗰個係碳稅啦。咁譬如而家嚟講係 residential 嗰啲，即係一般嗰啲碳稅咧就取消咗啦。但係商業嘅碳稅咧仲喺度喎。咁如果係佢能夠喺商業嗰方面嘅碳稅咧係降低一啲或者甚至 remove 咗咧，哇咁嚟講可能會同 Alberta 省有得傾喎。咁會唔會咁樣留得住佢咧？然後就再傾埋條 XL pipeline 同美國嗰邊咧？咁呢個咧就要睇下佢嘅智慧啦。我覺得佢公投嗰個起因咧，我覺得唔係一定係因為真係Albertans係想脫離加拿大，
只不過 Albertans 咧喺 Alberta 住嘅人咧，基本上佢哋係傾向保守主義比較多，佢哋投嘅票大部分都係投保守黨嘅，即係國會議員啦。咁佢今次保守黨冇贏到聯邦大選呢，亦係一個佢哋嘅心心不忿，就係話點解東面嗰兩個大省 Ontario 同 Quebec 差唔多決定咗，即係佢哋就算100%投保守黨，都係起唔到任何作用呢。咁心入邊有條刺，所以先至出嚟話你既然唔顧我哋嘅利益，即係我哋係冇話語權嘅，咁我會唔會真係脱離你仲好呢？即係橫掂都喺度好似做細弟弟咁樣，乜嘢都聽啲大佬話咁樣，咁就有呢個諗法咯。咁有呢個諗法，如果係當時係保守黨贏咗啦，我相信根本就冇 Alberta 就唔會出嚟喺度搞咩公投啊，諗呢啲嘢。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發脾氣嘅表現咯。咁我覺得公投成唔成功咧？我相信一定唔成功，因為好似做民意調查咧，都話62%嘅喺Alberta 嘅省民咧都係反對公投嘅。但係而家出聲即係 make 好多 noise 嗰啲人咧，都係比較年輕嘅，同埋嗰啲人係對現狀不滿啦。因為佢哋而家聽到佢哋嘅省長講好多嘢咧，就表示 Alberta 本身係貢獻咗加拿大咁多，因為一直以嚟咧。Alberta 賺嘅錢咧係俾咗聯邦，係多過其他好多省嘅。東面嗰啲省，Nova Scotia 嗰啲都係攤大手板攞錢。係啦，加拿大嘅稅收20%貢獻咗，係佢根本就已經可以係一個國家嚟嘅。係，即係喺呢個問題嗰度咧，就我相信唔係淨係話即係有錢就點，但係可能好多嘢都要關注。譬如國防啊、外交嗰啲咧，如果由一個咁嘅地方突然間想變成一個獨立國家咧，我相信都好多難題喺度嘅。但係佢可以同美國合併㗎嘛？咁呢個又另外一個講法，因為而家就算佢喺度講話想獨立，都係一個百分比，即係啲人嘅意願同美國咧，又可能有另外成個完全唔同喎。係啦，獨立同變咗美國聯邦又完全都唔同。咁可能有某啲人係又想，有啲人又唔想啦就。咁同埋講真咧，加拿大即係所謂好多省啊，好多乜咧，你都要牽涉本身嘅原住民嘅情況嘅。即係你話嗰啲省去獨立，咁啲土地係咪全部都係你嘅咧？唔係一個省政府可以擁有，或者私人擁有。好多人都嗰個 right 係 First Nation，即係原住民話我哋先係呢個地方嘅主人咯。而家只不過係用一個條約嘅大家交換，就係俾你喺呢度管治啫。即係我哋願意即係放嗰個管治權俾你，但我都有保留一啲，即係譬如土地嘅擁有權啊，永遠擁有權啊，我哋自己嘅自治權啊，各方面你又要同嗰啲人打交道啦，又係一個唔係咁容易搞嘅事。所以好多嘢係即係講係容易，實行起嚟咧未必一定得。大家嘅諗法都係話發完脾氣會唔會攞翻啲好處咧？可能會，因為你細路仔女地啊，咁你可能都要攞翻幾粒糖啊。但係有啲事煲下可能會變真。即係咪咪係一個獨派啊。係啊，United States of Canada。咁我哋一於休息一下，煲下水先。係啦，休息一陣。